因為佢係好有公民性啦，同埋佢做嘢係好勁嘅，所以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啦，即係最大嚿。我覺得我爸係一個 AI 智能感應器，因為好多時候唔使講，佢都偵測到我想要啲乜嘢。用青蛙嚟形容你，因為咧青蛙咧係入水能游，出水能跳嘅。咁你咧就好似青蛙一樣，可以咧喺大海中咧係去漫遊，游得好開心、好暢快，亦都可以咧攀山咧去到一啲好高嘅高處咧去瞭望咧美麗嘅景色。如果要我用一個水果形容我爸，應該係哈密瓜，因為咧佢嘅外表好多嘅紋路啦，就象徵係佢嗰個辛勤付出嘅雙手啦，為屋企默默無聲咁樣去付出擺上，供應呢一個屋企嘅需要啦。咁同埋咧，佢裡面係好甜嘅。白飯唔係話淨有飯，係每日喺度花巧張揚，但係咧喺生活入邊咧係不可缺少嘅。我會形容咧，我爸爸係一嚿木頭，因為咧就好實用啦，好穩重啦，好有安全感嘅。爸爸你就好似一杯可樂一樣咁甜，咁愛我。公公你都係一樣似一杯可樂，好似個豬高嘅皮，頭都似魚蛋咁圓喐喐，因為好圓咁樣。你是個軟糖，我想吃掉你。粗糙的外表下是低調的關懷，您的教導有時嚴厲，有時溫和，就像奇異果的味道，初嘗青澀，回味卻是甘甜，在成長的路上給予我最獨特的養分。我覺得我老公呢，他是做裝修的嘛，他就像一個萬能工具一樣，什麼都可以適合用，因為他是實力派，他就是默默的、真誠的去做，用行動的行動派，還有潛力股。我覺得你就好似個蜂蜜蛋糕咁，好甜啦，好有能量啦，有啲咩唔開心嘅事情，有啲咩煩惱，同你傾完之後呢，就冇事啦，因為你會開到我，同埋即係俾足我好正能量，同我做乜嘢你都好支持我。方圓，因為咧方圓咧開心嘅時候，搓下嘅時候咧，係可以有唔同嘅形狀啦，即係代表佢有彈性啦，可以根據屋企嘅情況去做出唔同嘅回應，擺喺水度煲完之後再食嘅時候咧，入邊有啲唔同嘅餡啦，芝麻餡啦，紅豆餡啦，好多嘅甜度啦，帶俾我哋好多嘅開心啦。老公啊，我用西瓜嚟比喻你啦，外表好似好冷靜，入邊咧就好熱情，一刀切落去咧，喺入邊紅彤彤嘅果肉，滿係香甜嘅汁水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好似平時你唔中意講嘢啦，但係內心咧對子女嘅充滿係好熱情滾燙嘅。你要好努力咁返工，但係你都為我而去交學費，多謝。爸爸父親節快樂，祝你好運連連，大吉大利，祝你一生健康，活到100歲。爸爸父親節快樂！爸爸父親節快樂，我愛你。多謝你為我哋呢個家嘅付出，多謝晒你辛苦晒啦，老公，父親節快樂，愛你哦 ，love you。Happy birthday，Happy Father's Day，寶貝，我要辛苦你啦！呢段時間一路都照顧我哋，咁就父親節啊，都想同你講聲父親節快樂！感謝天父送我這麼好的老公，老公辛苦啦！耶！老豆愛你哦，多謝你喺屋企裏面辛勤同埋嘅一切嘅付出同埋擺上，耶！阿爸，感恩有你，多謝你，我愛你。多謝你一直嘅為個家默默付出啦，亦都多謝你用你嘅方法咧去愛呢個家啦。你令我可以成長啦、成家啦、做父親啦，父親節快樂！我以後會多啲陪你啦，
更多去到了解你啦。爸爸多謝你，雖然咧你有時好似木頭咁樣咧，唔係好識得表達愛啦，但我哋都知道咧，你心裏邊係好愛我哋嘅。咁都多謝你咁多年嚟咧，為我哋家庭默默付出。趁呢個機會咧，想同你講 I love you， 我愛你，父親節快樂！只要我哋有需要，你隨時咧都係為我哋解暑解憂嘅。多謝你，父親節快樂！父親節快樂！爸爸，你對我哋嘅慈愛咧，讓我咧真係好深深感受到咧，天父爸爸咧都係好似你咁一樣咧咁愛我喎。咁咧，我都希望咧你都感受到天父爸爸對你咧都係非常之愛護嘅。佢咧好希望你咧可以翻去佢嘅懷抱嗰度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最好咧梗係見到你信主啦。咁咧我就係最大嘅心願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好希望你咧可以繼續咁活力充沛、身壯力健，繼續咧可以去打波，繼續咧可以同朋友咧去飲茶，繼續咧去得閒咧周圍去遊下車河。爸爸，我真係好祝福你啊！祝福你咧每一天咧都係開心快樂嘅，每一天咧都好似咧過緊父親節一樣，每一天咧都係慶賀嘅心態，每一天咧都係快樂嘅回憶。多謝你，爹哋。爸爸，阿女啊，你雖然好少講嘢，但我知道咧你對屋企好好嘅。其實咧你煮飯係好好味噶，我中意食噶。同埋咧，我一直都好多謝你。阿女咧冇人要嘅時候咧，你收留阿女喺你屋企住。雖然你有時覺得阿女咧可能好多家務都唔做，但係阿女咧好俾心機喺出邊做嘢。雖然翻工好辛苦，但係咧翻到屋企有飯食咧，我已經好開心啊，爸爸。所以咧，我祝福你父親節快樂。爸爸你要長命百歲啊，知唔知啊 I love you， 我愛你啊！父親節快樂！多謝你咁多年咧為我哋做咗咁多嘢啦，同埋你知道你係對身邊人付出啦，對工作上邊嘅認真啦，我真係好欣賞你。多謝你咁多年對我嘅感恩同埋傳教我。拜拜。